點解有人話呢一個國家唔中意小朋友？韓國係全世界出生率最低嘅國家之一，全國有數以百計嘅公共設施都被指定為兒童禁入區，令到一眾父母變得非常之頭痛，明確表示唔歡迎兒童進入。呢一啲現象喺短時間內迅速蔓延，成為而家韓國社會嘅一大特點。都明嘅，有時喺咖啡做緊嘢，俾小朋友嘈住，真係會專心唔到嘅。但係亦都有人話，韓國人其實好重視家庭觀念，只係公共空間太擠迫，唔代表佢哋唔中意小朋友㗎。喺節日同埋聚餐場合，韓國家庭往往3代同堂，只要大家劃分清楚空間，界線清晰咗，反而更加少誤會。究竟呢一個國家唔中意小朋友係真有其事，定係誤會呢？今次我哋就會親身去到首爾觀察，就喺前面睇下呢一個講法點解會出現。No Kids Zone。兒童禁入區究竟係咩一回事？ History。哦，You study history。喺韓國做大人之前，因為讀書會搞到你黐線。而家見到側邊所有 cafe 都會有人溫緊書㗎，仲有一個瞓着咗添。瘋狂嘅童年陰影會令呢一個國家越嚟越少人肯生仔。今集我哋喺韓國眼看未為真。喂，呢日你會唔會生仔啊？我覺得我未必會咯，即係我自己唔係唔中意小朋友，我覺得小朋友都得意嘅。但係如果要我養一個小朋友咧，我覺得好大責任咯，同埋要使好多錢。但係聽講你係好有錢嘅喎。吓？邊個講㗎？不過你話韓國人憎小朋友，我就唔信。就算我自己唔想生啦，我都唔會憎佢哋㗎嘛，因為我覺得玩人哋嘅小朋友都幾開心啊。唔係真係㗎，啲小朋友好中意我㗎，係咪因為我太 nice 咯？可能講完自己都覺得好尷尬咯。韓國係全球生育率最低嘅國家，平均每名女性只係生0.72個小朋友。近年政府每年花上數千億韓元推行育兒政策，但係效果依然有限。社會上甚至出現過所謂幽靈嬰兒事件，竟然有父母冇將 BB 做正式官方登記，引起全國嘅反思。不過真正令家長最有感嘅，唔係政策，而係日常生活裏面對小朋友嘅無形壓力。喺網上面見到好多家長話帶小朋友出街好大壓力㗎，因為成日都會見到 No Kids Zone 嘅招牌。根據報道，喺韓國明確標示 No Kids Zone 嘅鋪頭已經達到咗500間以上。呢500間係唔包括酒吧、夜總會呢一啲本身就禁止兒童出入嘅場所㗎。做小朋友嘅你，以為捱完童年就易過，仲有佢哋等緊你啊！熟悉韓國文化嘅人應該都知道，呢一個東亞國家升學嘅壓力非常之重。之前有個節目公開一名8歲嘅小童一星期上11個補習班嘅故事。形形色色奇特嘅補習班已經成為咗韓國嘅特色，政府又係唔係真係咩都冇做呢？啲人話咧，首爾嘅延南洞咧係最多 No Kids Zone 嘅地區之一啊！咁今日我就身處喺呢個延南洞，同大家行一圈，睇下會唔會見到呢一個 logo 啦。我哋行嗰邊睇下先，我哋可以去呢間喎，叫 Hollies 啊，佢好似係嗰啲連鎖嗰啲 coffee shop。睇下會唔會有呢個 logo？ 冇喎，就咁睇呢邊都冇喎，冇喎。佢係話唔可以帶寵物啦，唔可以食煙嘅喎。佢冇 No Kids Zone喎。睇下前面會唔會有啲 coffee shop 先。喺網上面咧就冇一個資料係標明話邊一度有 No Kids Zone啦。咁但係咧聽講話呢一條街咧就最多嘅。咁前面嗰度有一間咧係上網揾到佢係寫住係有 No Kids Zone 嘅。咁我哋去望一望先。喺上面2樓 ，Let's go 。呢條樓梯好長啊，好攰啊。誒有冇開門啊？Child, no child, no child, no child here. OK, thank you. 我問咗啦，呢度係 No Kids Zone 啊。
點解韓國會有 no kiss zone 呢個現象呢？咁就係因為事源於2012年，有一位媽咪咧，咁佢就上網開 post 啦，咁就鬧一個餐廳嘅員工，將個熱湯倒瀉落自己小朋友身上。咁之後咧，啲網民當然好嬲啦，咁就喺度鬧個店員啦。咁但係後尾發現啊，原來個 CCTV 咧出咗嚟之後，個事情就扭轉咗啦。原來係個小朋友亂咁跑，咁甚至網民咧都創造咗媽蟲呢一個 term 啦。咁就係指責一啲即係惡人先告狀嘅媽咪咯。就好似呢間 cafe 咁，頭先已經問咗店員，就係因為唔想小朋友騷擾到啲食客，所以咧就會喺度設立咗 no kiss zone 啦。咁我哋繼續去揾下，係咪周圍都有呢一個 logo 先？呢度又話係 no kiss zone 嘅，嗰度咪有個小朋友咯。없어요. OK。없어요。問咗啦，佢呢一間係歡迎小朋友嘅。OK。望一望呢間睇下有冇。呢個係有冇開門㗎？即係佢有。唔係你。我以為係個 cafe 個門口咯。Excuse me, is it there have no kiss zone? No, we don't have. We Okay. okay. Kiss okay. Kiss okay? Yeah. Okay. 都係冇 no kiss zone 呢樣嘢嘅。好吸引啊！啲嘢食係我中意嘅嘢啊 ，scone。你入嚟係想食啊！你入嚟咪揾呢個？係，而家即刻揾。佢都係冇寫住係 no kiss zone 咯。No? 없어요? Welcome child? Yes. OK. 都係冇 no kiss zone 㗎。佢哋都係好歡迎小朋友入嚟食嘢嘅。其實都唔係間間都有咯，真係。我哋起碼行咗大概有5、6間都冇，呢間都冇。Welcome child to come here。呢間都冇啊，就咁睇就見唔到有 no kiss zone。Welcome child to come here, right? Thank you。佢哋係歡迎小朋友入嚟。OK。佢哋都係冇 no kiss zone 㗎。啲人話延南洞唔歡迎小朋友，但係我哋行咗咁多間餐廳，得一間係寫住 no kiss zone。我哋喺延南洞嘅觀察，如果話韓國人唔中意小朋友，唔中意到係會喺好多地方設立 no kiss zone 呢一個講法唔成立。喂，你睇下嗰邊，好 sweet 啊，係青春啊！你係咪已經好耐冇試過呢啲啊？唔好講啦，都好耐歷史㗎啦，都係啊。為咗知道韓國小朋友玩嘅公園同香港小朋友玩嘅公園咧有咩分別咧，我就去咗屋村附近嘅公園望一望啦，發現係冇分別㗎。童年嘅回憶啊 ！Let's go， 卡住咗喎，OK。喺首爾江南區有一條街，夜晚9點後都燈火通明，但呢一度唔係酒吧區，係學生區。當佢哋長大到小學之後，就唔再係 no kiss zone 嘅對象，但另一個世界嘅門會慢慢打開，叫做補習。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好多層，全部都係唔同嘅補習社，唔單止係呢棟，全部都係咯。我見到一個學生咧喺度懟咖啡咯，好似飲水咁樣飲。係後面呢個啊嘛。係咯。根據數據，韓國中學生補習比率為71.4%，小學生更高達83.5%。韓國家庭每月平均為一名學童花費差唔多3000蚊港幣喺補習上面，相關嘅開支冠絕所有亞洲國家。喺呢度你會見到一街都係補習名師廣告。好多啊！呢度一辣全部都係，真係講住係補習喎，應該係。根據我嘅觀察咧，呢個區咧真係特別多小朋友同埋年輕人㗎。呢個好明顯就係俾人罰留堂啦，仲未走得咯，喺度做緊功課啊，仲係隔離仲有個雞毛掃咯。你有冇試過俾人用雞毛掃 fit 過？啊，咪有啊，俾我阿媽打咁樣咯，攞雞毛掃，因為係唔肯做功課咯，就係。
就攞雞毛掃咁樣揈咯。咁高壓嘅環境，韓國嘅家長點解會忍心呢？唔通佢哋真係唔中意小朋友，生咗先後悔？我哋問咗幾個學生，佢哋嘅答案有啲令我意外。Study is very hard, but if you see the result of the test, it feels happy. I enjoy studying. Yeah. Study history. Is it difficult? No. No. I'm a college student. It's very hard. Like students want to go to good college. 韓國升學競爭極端激烈，一場入學考試幾乎決定一生嘅階級。首爾大、延世大、高麗大被視為通往上流社會嘅門票。韓國年輕一代佢哋好重視自己嘅學業咧，都係因為想自己可以入到一啲大企業工作，例如係三星啦、現代等等嘅公司啦。因為喺佢哋嘅眼中，覺得入到呢一啲大企業咧，佢哋嘅人生同埋前途就會一片光明。家長相信唔入名校就等於冇前途，所以學生由細細個就開始投身升學嘅戰爭，日日補習數學、英文、作文，連面試同人格訓練都要練，只係為一張改變命運嘅入學證。You just go to tutorials? Finished. Just finish? Yeah. Oh, so you go home now? No, I'm going cafe. Go to coffee shop? Yeah, coffee. So Oh. have some coffee and study with my friends. 唔係啊嘛，我有冇聽錯啊？補習完仲要去 cafe 溫多陣書？你會喺呢條街見到側邊所有 cafe 都會有人溫緊書㗎。你睇下呢度，仲有一個瞓着咗添。好慘啊！好慘啊係。呢度表面係一個 cafe，但係其實好似一個自修室咁，因為周圍全部人啊都喺度做緊功課同埋溫書咯，勁誇張。What time do you usually go back home? About 12 p.m. 12 p.m. Yeah. I sleep at 2 a.m. and wake up about 8 a.m. 8 Yeah, a.m. and go school. 你會見到餐廳入邊咧都會好多着住校服嘅學生喺度食緊飯。呢一啲咧就係可以有10分鐘俾你喺入邊自己靜下嘅一個空間咯。咁入邊啲人就喺度溫緊書。哇！真係好誇張！而家夜晚10點鐘，文具鋪啊啲全部都仲未閂咯。哇！真係好誇張，見到都驚啊！補充練習，真係唔識韓文都知呢啲係補充練習咯。係我細個最驚嘅嘢。就現在One Choco， 佢咪就咁翻熱就算啦。頭先咧，我哋咪訪問咗幾個學生，其中一個同學仔同我講話呢一間嘢一定要試。佢係咪想話俾我聽呢啲嘢全部都係整定嘅？係真係幾好食啊！喺呢個咁凍嘅天氣之下咧，食呢啲咁熱辣辣嘅嘢咧，好好味。所以呢個都我都俾高分嘅。重點係呢一個一定係課學生食嘅，因為係10幾蚊港幣咋。點解啲細路全部都跑緊嘅，同埋仲有一個喺度跳緊舞咯？我哋見到好多小學生放學嘅時候都係好開心。原來補習社會安排校車，等佢哋放完學可以直接返屋企。唔知佢哋咁晏先放學，佢哋有幾多時間玩呢？ Actually, in my case, not too much. Yeah, I can't got my own phones, and they, like that things are restricted. Children is in these places get really much pressure by their parents. So yeah, I think they're very demanded by parents. 韓國政府亦都曾經多次出手，試圖為學生減壓，甚至立法規定補習班唔可以開到凌晨10點之後。不過現實係好多學生放咗學之後依然繼續溫書。我哋喺補習村附近見到成班人夜晚喺 cafe 一邊飲咖啡一邊溫書。雖然補習班收咗，但係學習都冇停到，溫到11、2點已經係佢哋嘅日常。I sleep at 2 a.m. and wake up about 8 a.m. 8 Yeah, a.m. and go
school. More than 70 or 80% of children or students wants to go to good college and they are studying hard. 社會嘅壓力逼到韓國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冇辦法面對自己嘅學業，好難獨善其身咁樣唔同其他人競爭。一代學生經歷完高壓嘅環境，成長之後自然對於生小朋友更加大阻力，因為佢都唔會想將呢一個壓力轉移俾小朋友㗎嘛，慢慢就成為咗一個惡性循環。呢一個原因亦都係正正解釋咗點解韓國嘅出生率咁低。值得我哋反思嘅係，令到下一代要喺高壓嘅環境之下成長嘅元兇，其實係人定係制度呢？唉，收工啊！佢哋就繼續慢慢補習啦，我呢就而家去慢活一下，行下街咁樣 relax 下。係咁噶啦，讀唔成書嘅人就係咁啦。佢哋慢慢加油啦。你知幾分？最後話嚟都唔知。真嘅？係真。可以。可以。個位數。個位數啊！都叻㗎，個位數。哇！呢個真係本身唔敢講出嚟嘅。條條大路通羅馬，所以我覺得講出嚟都 OK 嘅，係咯。咁而家都揾好多錢啦。唔係㗎，窮啊，仲係好窮。